大家好，我係 Jessie Cat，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嚟到位於柏斯市中心嘅西澳博物館。咁我哋對上一次嚟呢，就淨係睇咗一個兵馬俑嘅展館噶。咁今次我哋嚟呢，就想睇下有啲咩其他展館，或者係兵馬俑結束咗之後呢，有冇啲咩特別嘅嘢睇啦。It's just $15 each for the main museum, so that's we've got 8 permanent galleries. 聽完博物館職員嘅介紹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咧呢一期嘅特別展出呢，好似唔係特別吸引。於是呢，我哋今日呢，就淨係買最 standard 嘅入場門票去睇下佢一般展館啦。我哋嚟到嘅第一個展館叫做 Wildlife， 入到去就馬上見到一個生態箱啦。咁一入到嚟呢，第一個展品呢，就已經出乎我意料啦，因為我睇見呢一個箱呢，成個生態咁呢，咁我就懷疑佢啲展品其實會唔會係活㗎？因為呢，佢係寫住呢度有壁虎，咁我睇咗好耐呢，開頭呢，我淨係見到有2條尾喺嗰度啫，咁直到最後呢，我終於就發現到真係有一隻活嘅壁虎喺度啦。如果只係標本都淨係得呢2條尾，咁就實在太過分啦。好彩到最後我都揾到一隻真壁虎啫。不過隔離嘅展品，例如係呢一啲老鼠呢，就真係只係標本嚟啦。正當我以為會見到更多澳洲嘅野生生態，點知跟住見到嘅係恐龍喎。恐龍其實都係一樣我幾有興趣睇嘅嘢嚟㗎，但係頭先喺入口呢睇到一隻活嘅展品之後呢，我而家嘅心入邊呢就好想再揾到啲活嘅嘢睇啦。咁我梗係唔係講緊活嘅恐龍啦，但我希望跟住落去呢，除咗化石同標本之外呢，都可以有其他活體揾得到。我哋喺恐龍展區逗留咗一陣，見到嘅嘢不外乎都係化石，跟住再睇埋落去呢，就見到一個海洋為主題嘅展區啦。唔知又有乜嘢睇呢？咁但係跟住落去呢，睇埋海洋區域呢邊嘅展館呢，都冇再見到啲乜嘢活體啦。第一個展區就睇完啦，而家我哋去到第二個展區，呢個展區嘅名叫做 Connections。一入到去，我嘅感覺係入邊嘅嘢雜不楞，乜都有咁。入到嚟呢個叫 Connection 嘅展區呢，我首先係見到呢一個展館擺住一啲民族服飾啊，或者係古着啊等等嘅。咁我暫時未搞清楚呢一個展館到底係講緊啲乜嘢。呢度展出嘅物品包括水壺、gas爐，甚至係拖鞋都有。咁睇完呢一個展館之後呢，如果真係要我講嘅話呢，咁我就會覺得呢個展館呢係包括咗一啲西澳洲嘅歷史啊、少少文化背景等等啦。事不宜遲，而家我哋就行樓梯落去，再揾埋其他展館嚟睇啦。我哋下一個見到嘅展館呢，就以改變為主題，入面展出嘅嘢依然係有啲抽象，我其實係揾唔到佢哋嘅主題到底係乜嘢嘅。到嚟第3個展館呢，我就覺得呢個展館好似仲悶過上一個咁啦。上一個呢都叫做係真係有啲西澳洲嘅歷史，而呢個展館呢，我實在係唔知佢想講啲乜嘢。我原本以為博物館呢係會有多啲嗰啲史前動物化石啊呢啲嘢睇㗎。我唔知點解呢個博物館呢入到嚟之後呢係會嚟睇一對波鞋啊，或者係一把遮咁樣。跟住就再去下一個展館啦。見到第4個展館個名叫 Origin 呢，其實我已經有一個唔好嘅預感啦。咁而家就即管入去睇埋入邊係講啲乜嘢啦。結果呢個展館展出嘅嘢似乎係以石頭為主。入到嚟呢個叫 Origin 嘅展館呢，反而就冇我原先諗得嘅咁差喎。咁呢，後邊呢啲一塊塊嘅石頭呢，睇落去好似冇乜特別，但係其實呢係真係太空上面嘅隕石嚟㗎。咁我覺得呢，睇一啲真嘅隕石呢，仲好過睇一啲呢唔知乜嘢民族服飾啊，或者係波鞋啊等等先啦。我本身對於礦石啊、水晶啊等等，其實都真係有啲興趣嘅。跟住就再行樓梯落去下一層，睇下跟住呢一個叫 Reflections 嘅展館啦。跟住呢個展館呢，忽然間就由歷史呢跳到去好似好 modern 咁啦。咁而家又入去睇下係乜嘢料啦。博物館嚟講呢，呢一個展館實在係非常現代啦，簡直有啲入咗機鋪嘅感覺添。嚟到呢個展館呢，我都覺得係有啲嘢睇下㗎，好似我身後邊嘅呢件護士制服咁呢，佢唔可以叫做好耐歷史啦，我估計呢可能都係100年出頭咁上下，但係至少呢都叫做係一件真嘅歷史文物嚟嘅。
呢啲古董睇落去就大概係一戰時期嘅產物啦。跟住我哋嚟到一個 area 呢，居然仲見到有啲中文字喎，就係呢一個寫住中華會館咁嘅 banner 啦。睇完呢一個展館之後，最後我哋仲睇到一條非常巨大嘅藍鯨骨添啊！呢一條完整嘅藍鯨骨呢，我嚟之前其實都聽講過噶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呢，應該算係西澳博物館入邊比較出名嘅展品之一嚟嘅。落到嚟睇呢，係真係覺得幾大條，幾震撼噶。咁呢個係我比較滿意嘅展品之一嚟啦。咁我諗今日呢，我哋睇呢個博物館呢，就睇到呢一度為止啦。咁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其實呢，真係好睇自己對呢啲嘢有冇興趣啦。我自己係比較中意睇一啲呢，真係歷史年代久遠一啲，例如係恐龍骨化石史前動物之類咁嘅嘢多啲噶，但係呢個博物館嘅嘢呢，就係偏近代西澳歷史多少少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都仲係可以一嚟，但係如果清楚自己係對呢啲嘢冇興趣嘅話呢，咁我就覺得可以唔使嘥呢個入場費啦。